開始。好，開始。我最深刻嘅其實係第一次啱啱入去嘅時候嗰個過懸崖啊，因為之前過懸崖我都玩過，就同一班同自己班同學玩過中意嘅時候，但係呢次嘅即係唔同啊，唔同喺邊咧？唔同係我個心咧冇遊魂啊！之前咧我咧都係咧，我咧就係扮晒嘢咁，好似好專心喺度研究緊，其實我係諗緊其他嘢，我就諗住因為人多咧就自己。運下咧就運去後面。我以前係咁諗㗎啦，運到嘅時候，時間到啦，唔使我過啦，我可以唔使玩啦，我可能就會咁樣諗。我以前嚟講，我唔想去參與，但係今日我嗰陣時唔同，嗰陣時我係企喺前面嗰度，我真係諗緊模擬緊當時嘅時候係會點，我真係有緊一齊去諗，我唔再係喺度遊魂，唔再係當自己局外人，而且係上到去一條路嘅時候。我記得我行嘅時候係喐咗一下嗰條路，但係嗰次我冇驚到，嗰陣時我冇驚，我好鎮定，我覺得咧我唔會跌落去嘅。對面咧，佢先係伸隻手過嚟，哇，好信任佢啊！係啊，我係唔怕，即係假如以前嘅我咧，以前嘅我遇到嗰個情況喐咗一下咧，我哋會好驚話唔玩啦，我落去算啦，我排第尾啦，我一定會咁樣。但係今次我唔咁樣，我發現咗我係咧。我係進步咗啊！進步咗佢係有一個歸屬感喺呢度，唔再係當自己一個局外人，唔再係當自己咧係一個陌生嘅一班人。我係信任同我同一條路上面嘅人，信任對面嗰張凳喺度接緊我嘅人。所以我覺得今次咧係比上一次咧係好大嘅分別，同埋係好開心嘅今次。而且至於佢哋話喺課度點解我咁感動咧？其實因為佢哋唱嗰首歌《呼求耶穌》，佢哋唱到呼求耶穌、呼求耶穌嘅時候，我先至發現原來我咧有好多時候咧，我唔記得咗主啊！喺朋友之間咧，我唔記得咗耶穌喺我哋中間。當佢哋唱到嘅時候，呼求耶穌，跟住釋放我裏面嘅情意去愛。哇！你知唔知嗰陣時咧，我真係諗到咧。原來咧，我喺呢個朋友入面咧，喺呢個團契入面，我冇釋放自己，冇釋放我自己去愛啊！佢哋唱完呼求耶穌，仲唱原諒我喎。每日咧叫我呼求耶穌之餘，呢啲嘅時候咧，叫我去原諒耶穌原諒我。你知唔知好似嗰啲好認錯咁樣啊？啱好啲咧要唱原諒我，梗係唱第二首啦，我冇咁感動㗎。嗰次啱好我係，係俾我發現到我需要嘅係去當自己去愛啊！呢個就係我自己嘅喺團隊生活嘅要去做到嘅一樣嘢。